議案咧，其實係想去搜集一下大家個別業主自己嘅意願，純粹做咗個統計，攞一個比較確實啲同埋透明啲嘅一個數據，冇任何意向去話邊個賣邊個唔賣，即係呢個好純粹係個人自己基於自己嘅決定去做一個投票，只係想攞一個比較貼近啲事實嘅數據。有冇啲咩發言或者分數？你哋覺得同居民意見有咩唔同？好，呢個剔除咗啊嘛，呢個今日不在 topic 裏邊啦，咁個火險個問題上面，都係解答唔到，到而家都解答唔到，只係知道嘅就係、亦都再好清楚咁樣話到俾所有街坊聽，當你將你嘅業權賣咗俾政府，你就會將呢個20億嘅火險賠償送咗俾政府。我係用送咗俾政府，唔係賣咗俾政府，因為佢冇用到錢買呢20億嘅賠償。即係經過咗聆訊，經過咗業主大會，經過聽證會，你覺得可唔可以還到你同業體嘅公道？哦，兩樣嘢嚟喎，呢個兩樣嘢冇互相之間冇關係。去到今即係整個處理安排啦，去到今時今日啦，點樣睇？係咪還到你哋同事張明嘅公道？你講緊邊樣啊？業主大會兩樣都係啦，即係因為都係整個災後嘅一個安置嘅措施嘅一個部分嚟㗎嘛。因為如果唔係都唔使解散啊，即係安寧照顧啦。呢個我唔知佢基於咩原因要去，佢可能覺得陳滿間做唔掂。我哋唔好諗太多。咁聽證會還聽證會，業主大會還業主大會，兩個嘢係唔好將佢拉埋一齊。葉生有冇釋除你疑慮咧？聽咗今日嘅業主大會，冇咯。又可以話有咯。冇嘅係佢答唔到我哋想答嘅問題，即係我哋想知道嘅問題咯。有嘅就係佢其實再進一步 clarify 翻話俾我哋聽，當我哋決定將個業權賣俾政府嘅時候咧，我哋就送晒20億保險俾政府，又乜都冇。咁中國太平係冇解答到我哋嘅疑問，就係如果8座樓全部拆晒，佢係咪唔使賠？因為佢自己講嘅佢個理賠條件就係維修修復，將座大廈還原翻火災之前嘅形狀。咁如果嗰座大廈都已經唔喺度啦，咁佢仲點樣去還原啦？咁係咪即係表示呢20億其實就係唔使賠咧？咁佢係冇正面答到嘅。下一個會議有冇啲咩特別期望？agenda 都冇。或者你有冇一啲嘅官員啊，或者人士想上嚟，即係都嚟有啲揾佢上嚟。我哋要搞得好清楚，業主大會係業主大會，亦都正如我哋都應該要搞得好清楚，合安佢本身個職能有個職權範圍，我哋唔會要求佢做一啲宏福苑本身業主應該咁樣講。業主嘅重大利益以外嘅嘢，即係譬如同政府講，可唔可以再遲啲先，即係將嗰個買賣業權嗰個期限再褪遲。咁睇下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如果合安作為我哋嘅代理法人，咁如果係以宏福苑業主嘅利益作為一個服務嘅主旨，咁佢係可以嘗試代表宏福苑嘅業主去同政府探討，喺嗰個結果唔一定係能夠達到我哋想要嘅。問題就係佢係我哋嘅代表，佢係代表緊我哋嘅福祉或者我哋嘅利益。
佢係唔係有咁樣嘅一個職能或者個責任，去代表我哋去同政府或者同相關其他唔同嘅部門去作一個申請或者係要求，因為佢係一個法人身份，我哋唔可以亦都唔應該以個別咁樣走去同政府去傾，或者同政府去要求。正如我哋想要佢代表我哋向政府去攞呢7座嘅完整勘察報告一樣，佢覺得係超越咗佢個職能範圍。咁但係我就唔識佢個職能範圍或者佢管轄範圍就係宏福苑嘅所有公共空間、公共地方。咁嗰7座大廈嘅外牆、樓梯、走廊、天台，呢個係咪佢屬於佢管轄嘅範圍？如果佢覺得唔係嘅，咁佢咪唔應該攞呢份勘察報告咯？如果佢覺得係嘅，咁佢係咪應該要攞呢份勘察報告咧？作為佢管轄嘅呢，即係佢管理嘅呢個地方裏邊嘅每一樣嘢，每一個花草樹木，佢都有咁嘅責任。咁調翻轉，亦都有好多街坊亦都好好介意嘅，就係你將我哋個屋苑裏邊所有花花草草一次過同我剷走晒。我哋嘅有好多街坊好有回憶嘅康樂設施，同我剷走晒。合安作為宏福苑嘅管理代理人，佢對呢啲係咪一啲意見都冇咧？或者佢係咪應該有意見咧？咁呢個就係佢所謂合安本身個職能或者職權範圍，佢自己有冇釐清到？調翻轉嘅就係、其實合安係咪應該去話俾我哋聽，佢會釐清翻佢嗰個職能職權範圍，乜嘢關佢事，乜嘢唔關佢事？